Hello，各位粉絲朋友，大家早晨。咁今日嘅天氣都係陽光明媚啊。咁希望今日嘅天氣咧都好可以保持呢個陽光明媚嘅天氣，咁拍片拍出嚟嘅效果更加好睇。冇好似前幾日一陣落下大雨，咁落雨天拍片咧個效果咧就冇咁靚咯，嗰啲景觀。咁今期視頻咧，阿鵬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金灣航空新城附近嘅一個樓盤，叫做金灣博龍城啊。咁呢個咧就係距離華發商都揸車大概5分鐘啊。我睇咗一下個路程咧就2.8公里左右嘅啊，係挨住金灣華發商都好近嘅啊。咁今日咧就我哋喺市區呢邊出發啦，咁去一路上都可以同大家睇一睇由市區去到我哋金灣嗰邊大概嘅一個時間咯，係啊，大概都係半個鐘頭左右啦，就係呢個車程，係啦。咁依家咧就阿鵬你就會揸車啊，會同市區呢邊出發去睇一睇呢個樓盤，係啦。咁我哋陣間見。好啦，咁同大家簡單講一講啦。咁前面左手邊呢條橋咧，就係到時呢度掉頭咧可以翻到我哋嘅正方南灣首富嗰邊嘅，就唔使行到前面嗰條路去掉頭就冇咁前面就遠啲，冇咁方便。咁呢條路正好咧，到時就喺呢邊掉頭咧就好方便嘅所以依家珠海嗰啲交通路線咧都係越嚟越完善噶啦，係啊。跟住我哋依家就沿住，依家我喺輔道呢邊嘅，陣間就沿住珠海大道咧就一路直接去到我哋嘅西區金灣同斗門嗰邊。咁其實依家珠海呢邊咧都係珠海大道咧，其實以前咧都係我哋係睇住佢一路咁樣起身嘅。一開始咧啲路都好普通，又冇咁闊，跟住咧啲人咧喺馬路中間咧都可以穿過去嘅，就好危險。咁後尾珠海就慢慢發展，將呢條路咧就整得越嚟越好。咁都係珠海市區通往西區嘅一個重要嘅一個路線嚟嘅，係啦。咁我哋準備呢個出去咧就入返我哋嘅珠海大道嘅主幹道。而家側面呢度咧都喺度施工緊嘅，呢度都喺度整咗啲高架橋，係啦，呢度入去咧就係我哋珠海大道啦，雙向咧係有8車道嘅，所以都好。依家整咗其他嗰條咩金海大橋通往西區，仲有我哋嘅紅河大橋，所以啲路線咧就越嚟越多，所以呢條主幹道咧就冇咁塞車噶啦，已經之前咧就可能得呢條路就會塞啲，依家都唔會好似以前咁塞啦。今日天氣真係 OK 喎。好，陣間我哋到咗珠海大橋嗰陣時，再同大家講下咯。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靠右咧就去我哋珠海婦幼保健院嗰邊嘅，都係3甲醫院嚟嘅。OK， 我哋陣間見啦。OK， 陣間我哋就嚟到珠海大橋，準備上橋啦。其實依家咧就有2條路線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上返舊嘅珠海大橋，大家都可以見到前面嗰個顯示嘅。跟住左手邊咧就係入返我哋嘅珠海隧道啦，係啦。有個 cam 頭，我陣間再攞起身先。係啦，呢邊右手邊就係上返我哋嘅珠海大橋，跟住我直行呢條咧就係珠海嘅隧道，全長咧就4.48公里嘅，咁依家開咗呢條隧道行下面咧都幾安靜啦，幾舒服嘅。咁你行上面就啲噪音會大啲嘅。咁呢下面咧都係3車道，
上面咧亦都係3車道嘅啊。咁一般咧就左車道咧就係啲快車道嚟嘅啊，大陸呢邊右車道就係慢車道啊。跟住依家即係平時由呢條路返西區其實都好方便，依家真係啲交通咧就越嚟越便捷啊，啲路咧就越嚟越好行啊，全部都鋪咗呢啲瀝青啦，就比較冇啲坑坑洼洼啊嗰啲，所以都幾舒服嘅，即係平時揸車唔會好攰咯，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新嘅一個隧道，都係今年先通車嘅啊。OK，咁我哋就由呢條隧道咧陣間去到項目嗰附近咧，再同大家講解咯。好 ，OK，我哋陣間見。OK，眨眼間我哋就嚟到我哋金灣華發商都呢邊啦。咁啱先我睇咗時間，用時咧都係20零分鐘嘅一個車程，就過到嚟呢邊啦。啊，咁依家咧我哋就喺江裕海呢個小區門口。啊，咁之前有朋友拍過一集視頻咧，就係江裕海有一個租盤啊，就係呢一棟嘅上面啊。咁佢依家咧，如果大家想要睇呢個租盤咧，都係可以睇到嘅啊。因為呢套單位依家目前仲喺度嘅啊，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WhatsApp 拍啊。咁咧，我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金灣華發商都啦啊。咁呢個華發商都咧入邊都係非常之多餐廳啦，仲有我哋嘅天虹超市啦啊，吃喝玩樂全部都有啊，好方便嘅。咁上一集即係之前拍江裕海呢集視頻嗰陣時咧，阿鵬都有同大家咁樣帶佢咁樣講咗一下嘅啊。咁今期視頻咧，我哋就唔係嚟睇江裕海嘅，我哋係去睇我哋金灣華發商都啊。咁咧陣間咧就由呢度出發，我哋直接去到華發商都嗰邊睇一睇呢個全新即係新鮮熱辣出爐嘅一個租盤啊！咁大家陣間又用呢個鏡頭咧，同大家去睇一睇。OK， 我哋依家出發。OK， 咁我哋依家就嚟咗寶龍城嘅地下停車場嚇，第一次嚟呢度咧，轉咗幾圈先揾到。跟住佢入停車場嗰個設計咧係有啲冇咁合理咯，要掉個大頭先過嚟啊，所以過嚟嘅路程咧就大概係2點幾公里啦。不過咧揸車就快啲，如果咧你話行路咧就有啲困難啊。如果大家中意踩單車嘅話咧，咁都可以踩單車過去。其實2公里左右係唔係好遠嘅啊。咁我哋睇翻佢地下停車場咧，我哋睇到啲位咧，其實都係新嘅停車場啲位咧，都係設計得合理嘅啊。包括我見到佢每個單元呢度咧，入門口咧都有啲燈咯，就冇咁暗咯，冇咁黑咯啊。跟住呢邊大陸嘅垃圾咧，就全部都係攞翻我哋嘅樓下啊，負一層或者1樓嘅啊，咁就喺呢邊掉垃圾嘅，就唔係掉喺我哋嘅樓梯間啊。所以呢一點同大家講一講嘅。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上去，咁佢每一層咧都係有我哋呢個門禁嘅啊。咁依家咧就因為仲有啲工人裝修啊，定係就冇將呢個門禁就整好。咁平時呢個門咧會閂翻嘅啊。好，咁我哋依家就行翻上去，我哋睇一睇呢個單位嘅情況係點。啊，呢個電梯咧都係斯內德嘅啊，都係一個品牌嘅電梯啊。跟住呢度有寫住電動車嚴禁上樓啊。呢邊大陸嘅電動車都唔可以上樓嘅，因為發生過太多啲上樓跟住着火啊，有啲火災，所以大家如果喺大陸呢邊咧要買電動車咧，就要注意翻呢一點嘅啊。咁入到呢個電梯咧，呢啲都有啲保護板咁樣保護咯，即係依家未正式交付啊，就有啲人喺度裝修，因為之前有啲人毛坯嘅，所以咧就會保護翻我哋嘅電梯啊。咁我哋先上去1樓睇下佢個花園係點樣先。嗱，我哋出門口呢度咧係有少少，佢1樓架空噶嘛，有少少嘅健身嘅一啲器材可以供大家去休閒娛樂嘅啊。呢個1樓係架空層嚟嘅。咁我哋行翻呢邊睇下。啊，佢呢度都有啲管家㗎嚇，鐵心管家呢度寫住啊。
可以加翻管家嘅微信。嗱，佢呢度仲有啲便民電話啦，物業監控中心呢個社區派出所急救120火警119呢啲都係俾到你去查詢嘅咁呢度咧就係佢以後嘅入戶大堂依家其實都係整好嘅。哇！我哋睇翻對面呢一棟，其實嗰個入住率咧其實都可以嘅，冇話咁少喎，都有目測都有50%以上咯咁我行到出嚟，其實佢呢個樓間距咧都幾闊下喎冇咁壓抑，跟住啲綠植咧都唔似以前嗰啲綠植，即係好密佢呢度咧就類似我哋可以好似中澳春城佢新嘅一期嘅嗰啲綠植咧都係冇咁多咁樣，睇起身有啲綠化啦，但係又冇咁密，係舒服啲嘅喎咁樣睇跟住呢個地方咧都係有啲簡單嘅啲器材啦，可以俾大家玩嘅呢啲即係平時大家休閒娛樂去玩呢啲嘢嘅。呢個應該就係靠喺背脊呢度喺度整呢個背脊咁佢總共咧呢個小區咧就寶龍城咧就分咗 A、B、C、D 有4個區嘅。咁我哋目前呢個區咧係屬於我哋嘅 B 區我哋今日睇個單位咧就係93平方3房2衛嘅3房2廁。但點解要睇呢套單位咧？就係因為呢套單位嘅價錢好吸引即係比之前阿鵬拍嗰個江裕海嗰套仲要吸引。之前嗰套江裕海大概都要2800呢度差唔多2200-2300就可以租到嘅咁有啲粉絲朋友就問阿鵬有冇啲3000蚊以內嘅咁呢個單位咧就適合你啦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咧，不妨過嚟睇一睇呢套單位咁依家咧我哋就搭翻 lift 上去睇一睇。佢呢套咧就係中間樓層嘅5樓5樓嘅一個單位係。睇下呢啲綠植雞蛋花，哇！呢啲其實佢平時應該都有修剪嘅，冇咁凌亂OK， 我哋依家上去睇一睇呢套單位嘅情況先，因為我都係第一次過嚟睇呢套單位嘅呢套單位都係啱啱放出嚟，所以即刻就過嚟影一影專程喺我哋市區趕過嚟開車都開咗差唔多半個鐘頭個路程。5樓好，我哋出返嚟睇一睇。又就係呢一戶，出嚟就係呢一戶呢邊有2戶嘅0102，我睇一睇呢邊。我知啦，佢呢個係板樓設計，即係咁樣嘅。板樓設計咧就1梯2戶，咁呢條梯咧就係呢2戶，跟住嗰條梯咧就嗰邊2戶，咁中間有條連廊嘅咁呢個咧就同我哋中澳春城咧嗰個最新一期嘅板樓有啲似啦，係嘛？我哋去睇翻呢度個位置嚟睇一睇。佢中間呢度咧就有條走火通道，即係樓梯位嘅，跟住嗰邊就有2戶跟住咧我哋睇翻我哋望到呢邊咧就係佢房間有佢依家係有一個餐廳，有個窗，跟住有一間房咧係會對住呢個連廊嘅呢個咧就係佢缺點嚟嘅。又睇翻，如果你覺得呢個隱私性唔好咧，你就整翻個窗簾咁樣拉翻去將嗰間房咧作為一個衣帽間或者雜物間好，我哋依家入去睇一睇先。OK 其實咧呢2戶咧就共用呢個空間嘅佢呢度咧就擺咗啲鞋，咁其實你可以喺呢個位置咧都擺翻少少都冇問題嘅OK， 我哋入門口睇下，我哋開翻盞燈先。要等一陣，佢啲電可能未即刻通到。空調，因為咧佢呢種保護，即係有個保護器嘅，咁你
開翻咧，佢唔會即刻就通電嘅，要等一等嘅時間。咁我哋都可以先睇一睇。咁入門口呢個位置有啦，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一個空間可以擺到啲櫃體喺呢個位置嘅，即係你自己可以再買翻啲櫃體放喺呢度嘅，包括呢個位置都得。咁啱先呢個位置就係餐廳，餐廳我哋望出去咧就係呢個連廊呢個位置。咁你平時咧，你其實呢個有個窗嘅好處咩啊？你打開呢個窗，咁陽台都打開，咁就形成南北對流喎。喂，OK 喎，咁平時咧你可以拉翻呢個鏈，咁啊遮擋下啲隱私性咯，就冇咁乜嘢咯。佢呢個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嘅廚房先。廚房咧就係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咁呢啲基本嘅老闆牌嘅呢個抽油煙機、呢個煤氣爐、呢個消毒櫃咧都有，都係配到俾你嘅。跟住我哋睇翻佢呢個櫃體都整好嘅，呢個應該之前嘅膠標。跟住佢呢個星盤咧可以拉出嚟嘅，有兩個位嘅。跟住佢呢個冰箱咧就細啲，細細地，不過都夠用嘅。如果係兩個人住嘅話，呢度都有一個明窗，可以通風透氣嘅，可以睇到對面嘅。跟住我睇呢個趟門，咁樣拉翻咯。一扇門咧就唔似平時我哋睇嘅有兩扇門嘅。開下呢個燈睇唔睇到？好，咁我哋睇下客廳呢度。咁呢個餐台啦，包括呢個 sofa 啦，相信大家如果睇我片睇得多咧，呢啲 sofa 應該大家都知道。呢個又係我哋嗰個大業主攞翻嘅，跟住再自己裝修，配翻呢個同樣嘅 sofa，電視櫃都係一樣嘅。跟住呢個咧會到時會裝翻一部電視機俾到你，有電視機嘅。跟住你睇下呢個吊燈一模一樣。咁空調咧佢又唔係風管式嘅空調啦，就係呢啲掛機嘅。有呢個掛機，係啦。跟住我哋出翻去陽台，望一望出邊。咁陽台我哋行出嚟，呢個露台都 OK 嘅。啱先咧我哋就係由呢個停車場呢度出嚟嘅，入嚟地下停車場嘅。咁樓下嗰個位置咧就金灣呢邊咧都好多人揸啲電動車嘅，咁就係佢規定咗一樓呢個位置咧就係放我哋電動車嘅。咁嗰個位置就係應該小區嘅泳池啦。咁因為依家可能啲物業冇搞咯，所以佢嗰個泳池咧就冇對外開放。其實呢個泳池咧係可以用嘅，不過應該未整好。跟住其實咁樣望過去嘅一個距離咧，其實都唔會話好近，都有一少少距離嘅。跟住我哋睇翻呢個方向，嗰邊對面嗰度咧有個寶龍城。寶龍城咧就係一個商業配套嚟嘅。咁喺唐家個寶龍城咧就已經開業㗎啦。咁嗰邊咧都好旺嘅，喺金頂嗰個位置。咁呢個寶龍城咧就仲未開業嘅，但係咧應該都快㗎啦。佢依家都喺度整緊嘅。咁依家呢個商業未整好之前咧，我哋目前要去嘅大商場咧就係啱先我哋喺金灣華發商都嗰邊過嚟嘅，就係2點幾公里嘅路程，就可以到嘅。我睇下呢個朝向係咩朝向先。東南朝向俾大家睇睇，東南朝向都係好嘅呢個朝向。跟住呢邊咧打開窗咧都可以南北對流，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咁我哋首先睇下呢邊嘅一個3房2廁。首先呢個咧就係客廁。佢呢個洗手台咧就喺出邊，乾濕分離嘅。咁呢個都係嗰陣時一個交付標準啦。呢啲都係精裝交付，當時都係全部係一樣嘅。呢下面都係擺到啲好多物品嘅。跟住我哋睇廁所呢邊乾濕分離啦。呢個馬桶呢個位置，呢個拉翻個趟門。
就可以將唔驚啲水潑出嚟啊！咁呢個都好似有配埋我哋嘅涼霸喎啊！呢個有涼霸，係啦。跟住我哋睇翻我哋房間，嗱房間嘅床咧都係一樣噶啦，呢個大家應該都見得多啦。呢啲係海馬牌嘅一個床墊啊，跟住佢就將呢個床揩翻我哋呢個飄窗位啦，咁就多咗呢個空間出嚟啊，多咗呢個空間出嚟，可以擺翻我哋嘅衣櫃啊。衣櫃都係好熟悉嘅，一模一樣啊。跟住我哋配翻呢個床頭櫃，細細地嘅啊。呢間房其實都唔細，93平方做3房2衛啊。佢呢間客房其實個空間兩邊可以做到兩邊落床，個空間係 OK 嘅啊。其實呢個位置咧，你都仲可以擺啲嘢嘅喺呢個位置啊。咁呢個係我哋第一間房啦，我哋睇翻我哋第二間客房嗱。呢間咧就啱先我哋喺出邊望入嚟嘅，呢間會望到我哋嘅連廊位置啊。咁平時咧你拉翻呢個窗簾，拉個頭先，唔好意思。嗱，咁拉翻就出邊就望唔到噶啦啊。咁呢間咧之前呢度咧都係做一個衣帽間嘅啊，或者你可以擺啲雜物喺呢度啊。咁呢個就唔怕呢個影響到。啊！呢度擺咗個衣櫃啊，就全身鏡喺呢度啊，三開門嘅一個衣櫃。OK， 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嗱，哇！呢個主人房嘅空間都 OK 喎。嗱，我行入嚟啊，差唔多有呢個長度都有1.7米左右啦，啊1.7米1.8米啊。跟住佢呢個企缸就係一個鑽石型嘅一個企缸。都係一個人喺入邊，啲轉身都冇問題啊！配埋一個毛巾架俾你嘅 ，OK 喎，呢個洗手間比啱先嗰個客廁咧感覺起身大好多啊！咁主人房咧，佢呢度咧就冇擺個衣櫃嘅啊！咁呢度咧，如果你需要嘅話咧，可以配一個衣櫃啊，呢個冇問題嘅，我哋可以同業主嗰邊溝通啊！咁呢個雙人床都係，我睇下先啊，1.8米嘅大床，1.8米嘅大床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嚇。跟住其實呢個位置咧，如果你唔想做三邊落床，兩邊落床咧就用埋呢個飄窗呢個位置啊，都係一樣望翻我哋嘅小區嘅園林啊，泳池嗰個位置嘅啊。咁呢間主人房的確大，93平方做3房2廁咧，其實嗰個空間咧睇起身係會大啲嘅。我哋之前去睇十字門啲89平方3房2廁咧，就感覺有間房好細，或者兩間房，所以呢套單位咧，我覺得嗰個性價比好高喎啊！除咗佢離我哋港珠澳大橋嘅時間長咗少少，即係半個鐘頭左右嘅車程，其他各方面咧都 OK。跟住商場咧，去我哋嘅華發商都有大概2.5公里左右啊。咁其實大家如果係即係過嚟呢邊度下假或者放鬆下咧，其實喺金灣呢個區域咧都係舒服嘅，因為金灣咧都係一個新發展嘅區域，其實同我哋嘅十字門咧係差唔多一個規劃嘅啊，全部都係啲新樓盤，冇我哋啲舊屋嘅啊。跟住咧，金灣都係珠海政府重點打造嘅一個區域，海安新城呢邊啊。大家如果過到嚟呢邊咧，都可以感受到金灣嘅配套啦，包括佢嘅設施啦，都越嚟越完善嘅啊，交通都好方便啊。而且咧，每年好似我今年睇新聞咧，喺金灣情侶路，即係海邊嗰度放煙花，佢話喺成個珠海咧就係呢邊放嘅煙花最多嘅啊。咁呢邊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適合居住休閒嘅一個區域嚟嘅啊。咁呢套單位咧，再同大家重溫一下，係93平方3房2廁啊。跟住佢個租金咧就大概2200左右啊。咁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咧，可以過嚟實地睇一睇啊，了解下啊。即係你可能覺得西區喎好遠喎，但係你實際上你坐車過嚟感受下咧，可能個距離咧你都可以接受到
咁個價錢咧都好吸引OK， 咁今集視頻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影其他嘅樓盤俾大家睇。OK， 我哋下期再見，好，拜拜。